今日我哋咧就完成咗呢個機械人嘅右手部分啦。咁我哋咧就連接咗咧呢個 Power Suit 嘅 controller。咁呢個 Power Suit controller 咧就可以着上身嘅。咁到時咧手部動作點樣喐咧？呢個機械人咧嘅手部動作咧就會跟住一齊喐噶啦。我而家試一次先。咁基本上咧，佢都跟得好足嘅。咁樣我哋有4個關節啦，膊頭啦，兩個啦，呢個係轉向 twist 同埋手踭。咁啊，首先逐個試啦，一轉啦，跟住上，同埋呢個上到高都得嘅 ，OK。